家都係手板。手板好好噶啦，仲要啊？仲要啲咩啊？你哋想？有幾手板咧？OK， 好食晒士咯又係。今日食咗啦。食晒啦，咁犀利！一歐偏大㗎，又係喂大條啲啲喎，比頭先喎。啲沙拉點解一條大條過一條嘅？點掉㗎？唔係會走水啊！細撚仔啊！係咪菠蘿？細撚仔啊可能。係咪大雞肚？細撚仔啊！有機會。係啊，細撚仔啊，應該唔使立機。哇！巨雞泡啊！巨雞泡啊！好巨啊！哇！呢條上個禮拜一條，今個禮拜一條喎，一孖。哇！掛衫，叫埋啲咩嘢嘅？雞泡都得㗎。係咯。哇！正啊！又唔我係咁落南極蝦，係咁用蛙衫。差唔多到咯，呢度咁淺水到咯，要撈機添喎，即刻嗌是什麼？哥哥啊，真係哥哥，真係哥哥，仲要勾翼添，仲要咁大力抽添，你都要兜住佢啊！兜住佢，兜住佢，兜住佢，攞翻粒圓剪你都要兜住佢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幫佢兜咗，係啊。兜咗入去先啦，睇住啊，睇住條尾啊！好得意啊！氹圈，啊又係沙律。哇！呢啲好玩。係啊，呢啲好玩。頂你㗎，好大米㗎呢條，呢條大米。哈！又係你嗰啲，係嘛？唔係啊，細輪啊，細輪啊，係啊，喂，搞掂，嚟，哇！我哋呢啲會接嘅，上次阿三文冇懷疑你，反應佢，好，睇到佢，嚟，哇！係啊，大米㗎呢條，好 ，OK，係啊，呼吸。你要收少少喎，係啊，撈機啊，撈機啊，撈機啊，前面啦，阿康個位啦，係啊，係啦，收咗自己條絲先，啱，你呢條都可，呢條輪嚟嘅都係，啊，等我嚟啊，係啊，呢條都係輪嚟嘅，係啊，得慢慢弓起咗，係，再落翻去就收，落嗰下收，掂，睇住支竿，睇住支竿，拎開支竿先，係啦，要自己順手，要自己順手。撈機唔使買出去住，你望到條魚先，係啦，係啊，細輪啊，細輪，慢慢嚟啊！你有冇呼吸㗎？你識少少呼吸啩？得，即係進步咗，係啦，慢慢帶去艇頭，係高多少少，未得，再收多兩手係嘛？定竿頭啦，冇得收啦。哦，細條啲嘅呢條，到咗繩，過筋頭，唉，我跳到啦！你要接撈機啊？都係細輪啊？到咗先，到咗螺絲啫係嘛？你照掉啊！要我要撈機，我雞籠倉啊！雞籠倉啊？係啊，有冇倒絲啊？我同你講咗佢冇到。O K， 雞籠倉都好啊，咁奇特嘅呢度啲魚，呢啲魚種咁雜嘅咩？係啊，食深啲。黐線嘅，啲人沙律都會試你。新嚟沙律。新嚟沙律咁激動嘅，激動喎條魚。
大啲啲，係沙粒，今日佢最大呢條喎佢。哎呀，甩啦！哦，輪嚟㗎。沙粒會唔會大條啲啲啊？你條？覺得唔需要留機嘅，唔需要留機手板㗎嘛。嚇，震到咁嘅地步，都係得咁。細輪啊！得晒。細輪啊！有。細輪啊！打好啲啊，打橫佢啊！你嚟好啊！未到。呢架都未變啊！係啊，啲嚟，我出去佢叫自己啊！嗱，唔好落船底啊！到啦，見到啦，揾啦，2斤。OK 啊，呢條都掂晒。啊，有料到啊呢啲。你可能係石口嘢咧，呢度咩可能都有。係啊，仲咧又架一條細輪，咁樣留機。又架一條細輪。佢粒圓好重啊！係啊，你可能換翻輕少少圓啊，突然間要。唔係 OK 啊，咁樣幾速，佢都係斜嘅，佢都有斜。咁咪得啦。一來有啊！佢又唔係一來有，佢等咗佢。哦，係雞啊！有雞啦！有雞啦！又係雞仔啊！暗釘，成功爭取。奇蹟嘅一刻，到底會唔會係暗釘咧？都幾肯定唔係雞魚喎。可能真係雞咧。仲唔係鯊魚？呢條？係咯。見到啦，我見到佢自己。條尾，哇！鯊魚咁嘅樣啊！咁佢係真係各位觀眾，呢條係見證奇蹟嘅一刻，暗釘出現啦！哇！你嗰邊唔中，小浪都中。雞仔。有魚咁高嘅。係啊，頭先有下食得好大啊，都冇唔好大。雞啊！輪仔嚟嘅喎，可能。係咯，可能唔係雞仔，可能輪仔嚟嘅喎。應該唔知咧。其實你呢個預告係刻意啊，定係無意嘅咧？喂，你嚇死佢！仲未收到？因為阿康上身。係咯，阿康你。買個沙律。沙腩。哇！大條嘅喎。跳過。你哋好得意啊！完美麗光。打斜。到啦！哇！細輪啊！我又係。鬥上嚟啊！點啊？呢條未計一斤 OK。我仲有呢度。哦，點解呢度咁奇怪嘅你哋？真係。最奇怪係咩？暫時咧，我哋呢度咧留低咗2個好可憐啊！雞仔。其實調翻轉啲魚種會唔會有啲雜咧？係咯，同時間又有輪，又有雞，又有沙腩咁樣，又有石狗。係咯。啲特質出晒啊！而家。啱落去啫。啲蝦咧好悶㗎，我都有想食。關咩事啊？啲蝦好悶。誒雞仔嚟㗎。雞仔。雞仔。當車你食。唔好啊！你。係咯，又中喎，咁易中嘅咩啲魚？咪係咯，唔好褪走啊！好驚㗎，大佬。有啲蟲好攰啊！有啲蟲，你粒圓蟲係咪到咗格斯啊？唔係啊，係純粹我本身90。哦。小浪做咩咧？雞。好。雞仔。哇！睇下追流掹到，哇幾激烈，好刺激啊！而家。
又係賽馬直擊啦，又要一次。食咗咪又有雞咯。啱喎。我收鎖匙。係啊，大家要先。阿康友。誒，佢嗰邊咧。喂，小羅木讓開啊你，遮住咗阿康啊！阿康唯一一個畫面俾你遮住咗啊！而家。要細條添喎。有雞啦！唉，得，掂，好嘅開始解決咗啦。解決咗啦。係啊，舒服晒，可以繼續叫漂。哇，大少少，啲肥嗰啲都。雞魚加一。係咯。啊，我哋呢個啲咩？好大條嚟。呢條細條啲，我呢邊越釣越細條，我想講。嗰啲上次嗰鑊真係喺嗰邊。喂，師兄，你哋好驚炒到你哋。嗰陣已經話啊，哇！見到呢個情況咪北起一啲 LL 地嗰啲北起一轉先啦，跟住轉頭又再落起佢上咯。而家唔知真係做啲咩嘅時候自己掹嘅。咁樣大雞啊！咁快未到未平靜嗰啲鴨掌先養。咦？二樓哇咁大條嘅。80。都係輸粒喎，咁得意啊！今日開咗。煮。誒，阿康都有啦係嘛？喂，仲大條過嗰邊添喎。雞仔，我哋完全冇呢個體驗喎，大佬。又都係石狗嚟應該。啊！有石狗竇咯，而家。啊！呢條細嘅。即係油跟頭嗰啲啊，暫時都唔使上到水嘅時候再嗌咁啊！走咗去喎，細輪啊，都要喎呢條係嘛？過斤喎，係咯，嘴邊啫喎，誒掂啊？喂，隔離有隻蝦仔。掂啊！使乜鬧機啊你？你又唔使喎，你控到喎。佢嗱佢企咗上腳冇。但係佢唔講嘢喎。講咗一句啊！有冇錄氣啊？應該就唔使嘅，雞仔嚟嘅，係咯，雞仔嚟嘅。哇，都唔使咯，今日最大條係佢。魚阿康，快，有飛機飛過添喎。石狗。得咩啊？得，佢唔係賣齋魚，佢因為佢唔係雞魚。沙拿，我佢唔係雞。冇咯，呢啲先好玩噶嘛。好大啦！雞，6個鐘頭嘅熱身之後。係啦，最好唔乜足，咪得咗2、3條。喂，咁好好噶啦，你真係。團隊貢獻。好重怨氣啊！最後先。冇辦法喎，真係。哇，沙轉嚟喎！